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係今期嘅主持人 Frankie 啊。咁啊，今日帶呢個盤咧就叫華發雲洗嘅。咁咧，珠海嘅情侶路咧就非常之出名。咁情侶路咧就8年時間咧就唔未出新盤噶啦。咁呢個樓盤嘅地段咧就好靚嘅。咁咧就行路過去咧就九州港。我哋去樓上嗰度咧都可以望到呢個港珠澳大橋人工島嘅，就好方便嘅。包括去嗰港北關口咧都係10零分鐘。咁好多人咧就都去咗珠海嘅著名嘅商場啦，華發新都啊、環宇城啊。咁其實珠海咧最浪漫嘅地方咧就係我哋嘅情侶路。我哋呢邊咧就係屬於情侶路嘅。情侶路咧之前啲盤咧全部都係好大面積嘅，都係200幾方一平方嘅，基本上最平都4萬幾。所以咧好多人講咧，即係住情侶路啊，或者住吉大嘅人咧，都係屬於呢個有錢人，即係老一派嘅，即係有錢人啦。咁啊嗱，咁呢度咧，呢個華發雲洗咧，今日咧佢就推出咗啲樓王單位，佢係板樓嘅，就一層咧就5個單位，咁但係咧佢幫你配備有4個電梯，而且係細積，咁係情侶路嚟講咧係比較少見噶啦，係啊，咁我哋等陣咧就掃面大再睇下呢邊，呢邊咧就情侶路啦，情侶路去嗰個珠海園內啊，或者日月貝啊，都係好方便嘅。咁啊，同時如果去嗰個城市陽台啊、城市客廳啊，咁啊都晚上咧有燈光嘅，就好靚嘅，就歡迎各位粉絲朋友咧到時過嚟參觀下，或者對於樓盤有興趣咧，我都係帶你睇睇。咁啊，呢個樓盤咧就明年就交樓噶啦。咁啊，呢度咧佢總共咧就2棟，咁啊總共咧就300幾套啫，就買一套少一套。咁呢邊嘅停車場咧都有3層嘅，即係足夠嘅，車位比咧就1比1.5嘅。咁咧佢門頭呢邊咧都有一個銅門嘅設計啦，呢個銅門可以入嚟睇睇，銅門咧都有12米嘅，係啊，而且個門頭咧都好高嘅，即係如果行路咧就喺呢邊入嚟啦。咁如果揸車咧就可以入車庫直上啦。咁咧呢個樓盤咧都係名師設計啦，包括呢個雕塑啦，都係有講法。即係有啲風生水起嘅意思，即係好多業主做生意啊嘛。咁啊，總共咧就308套，咁啊車位咧都係388套，係足夠嘅，有3層嘅。咁啊，雖然呢個小區係唔大，但係咧佢後期都有即係呢個係屬於第1期啦。雲洗佢後面咧都係第2期嘅，不過第2期咧都有商場，有5星級酒店，咁啊都有恒溫游泳池。咁就我哋目前嚟講咧，我哋等陣可以入去睇睇。呢邊咧佢都係有個游泳池嘅。咁樣講咧，呢個小區咧就唔係好大，但係咧佢都有配備呢個游泳池，係啦。咁我哋左手邊咧就有一個瑜伽室嘅，如果右手邊咧就有一個健身房嘅，係。咁如果係呢邊咧，佢到時有個即係話閲覽室嘅，係啦，係去睇睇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健身房，咁啊配備咧都齊全嘅，跑步啊、拉船啊或者舉啞鈴啊都係冇問題嘅。雖然細係啲，咁但係咧就夠用。咁如果我哋呢個1期唔夠用嘅情況下咧，我哋後期咧都有嗰個4000平方米嘅會所，有恒溫游泳池嘅，到時都可以使用嘅，係啦。咁咧都有嗰個更衣室、洗手間嘅，即係1樓都好方便嘅。我哋呢個游泳池咧都係有啲躺椅，即係游完水喺度又休息下都好舒服嘅。包括咧呢個位置咧都有個按摩池嘅，好方便嘅。包括我哋呢邊後邊咧係有個社區公園，叫洲仔山公園。咁呢邊可以爬山嘅，呢個咧就好小眾嘅，因為呢個山唔係好高。咁山上面咧都係有個社區公園嘅，可以打網球嘅。咁呢邊咧就一共呢邊咧一層咧就總共有5個單位，咁就有4個電梯嘅，咁就歸家咧就比較從容啲。咁咧就第一個則咧就係110方嘅，都係3房2衛。咁最2個咧就123嘅，都係3房2衛。咁仲有2個咧就一個係135平方嘅，
就可以做4房嘅。咁仲有一個140嘅都可以做4房。咁我哋就先睇下呢個最細嘅面積。咁呢個戶型咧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咧你見到，呢個電梯出嚟，呢個電梯間好似專梯專戶嘅，係啦，冇錯，因為5個單位4個電梯，所以專梯專戶。咁咧就比較方便啲嘅，私人性咧都好高嘅。咁咧呢個就係3房2衛。咁呢個客廳咧加埋2間房咧就可以望到呢個海景。就我哋講咧，珠海嘅維多利亞港啦，呢邊有3個房嘛，可能呢間房咧就有間房啦會暗少少，因為咧就望翻我哋嘅天井位。咁佢就3房2衛嘅，就有套間嘅。咁就好似門口呢個洗手間咁咧，都好大嘅，都唔細嘅。係啊，轉身各方面，佢門窗啊嗰啲都係日本 YKK 嘅，啲花灑啊，咁啊智能馬桶啊，鏡櫃啊。洗手盤啊，呢個係 total 嘅泰國進口嘅，咁包括呢個浴室寶啊都係有噶啦，都係好方便噶啦。咁呢度咧佢就全屋咧就配備咗呢個中央空調，所以咧就唔使另外買空調就好方便噶啦。咁就好似呢個廳咁咧，都有3.9米，一望出嚟呢個海景咧就係好靚嘅。咁你可以出嚟睇睇係啦。咁我哋咧呢邊咧就一行斑馬線過去咧就九洲港，九洲港咧就去港澳碼頭啦、中港城啦，包括香港蛇口啦，都係好方便嘅。包括對面嗰個遊艇碼頭咧都係好方便嘅。咁包括後期咧嗰度咧係一個商場嘅，漁網嗰度係一個商場嘅。咁咧佢就選咗因為海邊啦，咁我呢邊嘅門窗咧就係最靚嘅，都係嗰個日本 YKK 嘅。個門咧都好重手嘅。咁呢度嘅陽台咧就可以連通埋嗰間房嘅，係啦。咁而且你睇下呢個細節啦，即係佢呢邊咧就用咗好多外牆面啊。呢個係鋁板陶瓷嘅工藝，即係佢比較襟舊啲嘅，就好方便嘅。你咁攝影師睇下呢個海景啊，呢邊咧就九洲港啦，對面咧就遊艇碼頭啦。遊艇碼頭再嗰個右手邊咧就係個商場嚟嘅。到時都好方便嘅。咁最對面嗰邊咧就係嗰個港珠澳大橋啦，就好方便嘅，係啦。包括咧去珠海關口就係大概嗰邊啦，有嗰個五棟嗰個人行北海中心啦，嗰度過去咧就係嗰個關口啦，係啦。你等陣關個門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111方啦，就最細嘅積。咁呢個廚房咧就採用咗嗰個 LDK 嘅設計，咁咧就推拉門嘅，係啦，就可以你炒餸嘅時候關起身都 OK。如果你唔炒嘅時候打開，咁個空間咧就比較大。咁包括呢度佢都有智能嘅設計嘅，呢邊咧就有啲設計，跟住仲有係電磁爐啊、煲水啊各方面都好方便嘅，係啦。咁門口呢度咧都嗰啲鞋櫃啊，都幫你設計咗啦，係啦，嗰個就電商位嚟嘅。係啦，咁如果你覺得呢個廚房細咧，就唔夠擺冰箱咧，個冰箱位咧就大概擺呢個位置就 OK 啦。咁咧呢邊咧都係配備咗呢個智能家居嘅系統，好方便嘅。咁包括我哋窗簾嗰度咧都有一個電動窗簾軌道嘅，係啦，就好方便嘅。包括呢個背景牆咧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咁可以睇下我哋個房間，我哋一間有3間房嘅。咁其中有2間房咧就望海嘅，呢間房啦望海，主人房咧都望海，係啦，你睇下呢度。呢邊呢間房咧就可以出陽台嘅，就好方便嘅。咁呢間房呢個戶型咧美中不足咧，就係呢間房可能就會暗少少，因為嗰度咧就係個走廊位。係啦，就唯一輸蝕咧就係呢個地方。咁呢度主人房咧都 OK 嘅。咁包括你見到其實就唔細嘅。先你過嚟呢度，你望下呢度。我哋床對面嗰度咧可以整一排嘅衣櫃都冇問題。呢邊咧就瞓住覺嘅時候咧都望住呢個九洲港啦、海景啦，加埋廣州大橋啦，係啦。咁包括呢個衣櫃咧都係幫你配備埋嘅，係啦。呢個就係個交付標準啦，係啦，都有窗台位，係啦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就睇第2個戶型，呢個咧就123平方嘅，咁你見到都係專梯專戶啦，私人空間都好高啦。
咁啊，從門口計呢個門咧都好厚重嘅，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包括門口咧呢個鞋櫃咧都係正數標準嚟嘅。呢個智能家居系統啱啱就講咗啦，係啦。咁下邊咧就擺鞋啦，或者掃地機器人啦，都係冇問題嘅，係啦。咁呢個戶型咧都係3間房，2個廁所。咁呢邊咧就冇暗房嘅，係啦。呢個廳咧就夠闊啦。呢個廳咧就4.5米嘅，個採光面咧都好大嘅，所以你望海景啊都比較舒服嘅。有啲似維多利亞港嘅感覺，無遮擋。咁啊，呢個面積大咗之後咧，呢個廚房咧就可以做獨立噶啦，係啦。就呢個廚房咧就係一個 L 型嘅設計，咁呢度都可以擺雙開門嘅冰箱。咁呢邊嘅交流標準咧就係薄細嘅3件套、抽油機、燃氣爐，包括呢個喺邊度？好似係呢度，係呢度洗碗機都係交流標準嚟嘅。咁呢個水龍頭係嘛，今日個淨水器咧都係交流標準嚟嘅。咁咧包括呢啲燈帶啊都係嘅，包括嗰啲板咧都係金屬拉絲嘅，手感咧就非常之好。咁啊，歡迎到時過嚟睇睇。咁佢呢個戶型咧，佢就有一個好大嘅生活陽台啦。呢個生活陽台咧，佢就好大嘅，出邊咧就擺嗰個熱水器啦、洗衣機啦。咁呢度有個窗嘅，呢個窗咧就係我哋啱啱入咗間房嘅。嗱，呢個戶型咧都係屬於單邊位嚟嘅，景觀啊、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介紹下個房間。咁啊，廳係出邊啊嘛，房係裏邊啊嘛，都係動靜分開嘅。咁你瞓覺嘅時候或者睇電視咧就唔影響嘅。咁呢個走廊呢個位置咧就有個凹位，咁你到時咧就定咗一排櫃擺啲嘢就比較方便嘅。好似呢個房間咁咧，個窗咧就係望翻嗰個陽台嘅。陽台嘅，係啦。咁咧，另外2間房咧都係望到個海景嘅。咁啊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啊。咁啊主人房咧呢個背景板，包括呢個衣櫃都係交流標準，個中央空調咧交流標準。咁呢邊咧就係望到呢個海景啊，比較舒服嘅。包括呢個電動窗簾軌道咧都係交流標準嚟嘅。咁睇下呢個洗手間。洗手間嘅交流標準都好高嘅，都係嗰啲牌子貨嚟嘅，係啊，鏡櫃啦、馬桶啦，馬桶都係智能嘅，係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個客廁啦，客廁都有窗嘅，都有景嘅。咁包括呢間房啦，都有少少海景加埋城市景睇。咁我哋而家就睇翻第3個型，呢個咧就135方嘅，就4房，咁你都可以做3房嘅設計。咁呢度咧呢個電梯都係專梯專戶嘅，呢個電梯間咧都係贈送嚟嘅，都有一個窗台，你到時坐住換鞋都好方便嘅。呢個電梯間咧都有7個平方，咁呢個門咧都好厚重嘅。咁呢邊咧就有2個陽台嘅，咁啊包括呢個廚房咧就係一個 L 型嘅設計。咁啊，包括呢個位置咧，就預留一個位置咧，擺一個雙門嘅雪櫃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本身咧就設計咧呢度出去咧就陽台，咁我哋呢邊咧就交付嘅時候咧已經幫你推咗之後封咗個窗啦，就好方便噶啦。咁呢個空間咧都係預留嘅。咁呢個台面啦、櫃啦都係交付標準嚟嘅，就已經係好方便噶啦。係啦。咁啊呢邊咧就係嗰個餐台啦，可以坐到6人到8人都冇問題啦。咁我哋呢個咧開間咧就係呢個客廳加埋主人房，加埋呢兩邊咧都有2個房嘅，都係望住呢個海景。咁除咗望到呢個海景之外咧，都係望到啲海島景啊。下邊咧就係我哋嗰個社區下邊就係我哋嘅社區公園啦，就好方便噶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廳咧就好闊落嘅，係啦。咁交付嘅時候咧。咁呢度本身咧係有縫牆嘅，呢度係一間房嚟嘅，係到呢度嘅。不過你 book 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就係一個大環廳嘅設計。咁
就望海就比較舒服啦，係啦。咁人住唔多咧，就去 book 咗佢啦，就做3房啦，係啦。呢個就一個客房啦，客房咧都望到海嘅，就比較舒服嘅。再睇下另外嗰2間房啦，係啦。咁客廁咧就係呢個位置，即係靠餐台度啦，即係使用上面咧都比較方便啦。咁佢呢間房咧就望前南向，仲望到嗰個遊艇碼頭，包括望到華發後期嘅商場，都好方便嘅。嗱，咁主人房咧就大套間啦，呢個洗手間咧都係交流標準嚟嘅，都好實用嘅。咁嗰啲主人房嘅櫃咧幫你定製嘅，咁包括呢個主人房咧，呢個有好大嘅窗台位，咁你後期咧都可以整一個mini 嘅吧台位，即係飲下酒啊，飲下茶或者睇下書啊，或者即係玩下遊戲啊，落下棋啊，望住個海景，望住個海島。有時咧有啲比賽啊，帆船啊都有比賽嘅，望住就比較舒服。今日咧可能有準備落雨啊，或者係啲海咧有少少黃黃地，平時咧就藍藍地嘅，都海天一色，都比較舒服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等陣就睇第4個戶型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咗第4個戶型，呢個咧就140方嘅，就4房嘅設計。咁都係專梯專戶，呢個電梯間咧都係正常嘅，係啦。啱啱個門咧都好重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屬於單邊位嚟嘅，門口咧都有個窗台，即係坐住換下鞋啊，咁就好方便嘅。咁呢個戶型咧就單邊位，包括呢個轉角位呢度咧，佢就做咗個客廁，咁客廁咧都係望到個海景嘅。係。咁呢個樣板間咧就係4房做咗3房嘅設計，咁好似呢個廚房咧就係2排嘅設計，咁所以咧都好實用嘅。咁包括咧我哋呢邊廚房咧做一個陽台，陽台咧呢個生活陽台咧都可以望到呢個海景嘅，望到香港嘅。咁我哋呢個開間咧，即係單邊位啊嘛，採光景觀都比較好嘛。咁呢個廳咧個闊度咧都有4.3米，都望出去個海景都比較靚。咁啱啱呢邊就擺餐台啦，啱啱講咗4房做3房嘅設計，即係交付嘅時候咧，呢個位置咧係一間房嚟嘅。呢個窗咧係對住出邊嘅月亮潭個窗嘅，咁都可以望到啲海景啦。如果人冇咁多嘅話，呢邊做一個即係飲茶或者會客嘅地方都係好方便嘅，係啦。去睇下。咁其他3間房咧都全部望到海景嘅，窗台位咧都係淨數面積嚟嘅。呢個就望住嗰個廣州大橋啦，人工島啦，九洲港啦，係啦。呢間客房咧都係望到海景嘅，都望到啲海島嘅，望住個長頸鹿。咁主人房咧就大套間啦，咁咧佢個窗台因為單邊位咧，窗台咧就雙窗台贈送嘅，你做下啲迷你吧台咧就比較好。咁最高咧就32樓，不過依家咧就賣得比較快，依家咧基本上咧就12樓以下，可能咧12樓咧又有少少遮擋，咁到時咧可以再過嚟參觀下，睇下有冇其他單位，係啦。咁呢排到時你做一排嘅衣櫃咧。3邊6床咧，呢個空間梗係夠大噶啦。不過洗手間裏邊咧都係交流標準嚟嘅。咁我哋呢邊咧就17號星期六咧就開盤，嗰邊咧就賣得比較快，一日咧就賣咗50-60套噶啦。咁單位咧就賣好多。咁呢邊咧就一共有4個戶型。咁好似第一個戶型咁咧，111方呢個戶型咧，大概總價咧就360幾萬到370幾萬。咁咧好似嗰個123平方，呢個南向望海嘅，
咁同嗰個135平方咧，呢個就北向望海嘅。咁呢兩個戶型咧總價咧就差唔多，總價咧就大概係380萬到400萬或者係420幾萬，大概呢個價錢。咁我哋如果呢個最大嘅面積咧140方咧就大概500零萬。咁啊就依家咧就可能樓層咧就唔係好多，係啦。咁可能如果呢個戶型咧就最多咧就最高咧就12樓，可能景觀有少少遮擋，係啦。咁咧有興趣嘅朋友咧都歡迎大家就私信我哋，咁有興趣咧就大家睇下呢個樓盤，係啦，買一套少一套黃金地段，係啦。咁大家下期再見。